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多倫多地產經紀 Joey 啊，今日嚟到呢度 Richmond Green、Leslie 同埋 Elgin Mills，帶大家睇一間 townhouse，啱啱上盤冇幾耐。我哋而家去睇睇屋裏面嘅情況。跟我嚟睇睇。我哋而家入屋睇睇啊！咁呢間屋咧向正南嘅，所以咧夏天啊開隻窗咧，哇啲風入晒嚟就會好舒服噶啦。咁咧跟住我哋而家就係上去一樓啦。咁一樓上到嚟咧就係廚房、廳同埋有兩間房一個廁所嘅。咁呢度就係食飯位啦，可以擺張6至8人嘅大餐台。跟住就廚房啦，廚房屋主咧佢哋入住嗰陣時咧就 upgrade 過，咁咧嗰啲電器咧都係全部 upgrade 晒嘅，因為普通標送嗰啲咧都係呢一啲舊款啲嘅電器啦咁。咁呢間屋咧就係3年新嘅，咁有呢個雙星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嚟睇睇廳啦。咁頭先我講咗啦，呢個向南嘅單位，所以咧我打開咗隻窗之後咧，哇！啲風吹入嚟好舒服。大家可以嚟睇睇呢個 view， 佢向住一個大公園嘅。咁呢個公園咧就係 Richmond Green 嘅 Richmond Green Park 啦，大家可以睇睇，好綠化。冬天嘅時候咧就係全部白色啦。咁呢個公園好大嘅，有6、7個 baseball court 啦，跟住又有呢個 pickleball 啦，跟住你見到頭先有個白色波波咧，就係一個足球場啦，係室內嘅足球場。咁落少少咧就係呢個 Richmond Green 嘅 secondary school 啦。secondary school 隔離咧就係一個 library 啦。咁呢個樓底都好高，呢個超過14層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陣間咧就行過少少咧，就係睇2間房同埋一個廁所嘅，過嚟睇睇。咁呢個就喺廚房後邊啦。廚房後邊咧就有2個房，一個廁所嘅。咁我哋嚟睇睇大少少嗰間房先。大少少呢間咧就係第2大嘅房啦。咁咧就可以擺雙人床啦。佢仲有好多空間咧，譬如可以擺個6桶櫃啦。擺啲凳啦，跟住仲有個 closet 啦，雙門嘅 closet， 咁係啦，因為好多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一間細少少嘅房啦。咁呢個業主咧就將呢間細少少嘅房咧俾咗佢小朋友住啦，咁有張台啦。有書台，有張再細啲嘅台，跟住有張單人床咁樣啦。咁出面對住咧就係另外一邊嘅townhouse 啦。咁呢個單位係雙車房嘅，所以呢一排都係雙車房嘅。咁後邊就有個衣櫃啦，係啦，都係雙門嘅衣櫃。咁跟住咧呢間房隔離咧就係一個廁所嚟嘅，3 pieces 嘅廁所啦。有 bathtub 啦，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去樓上頂層睇睇個主人房。個主人房咧，成層都係主人房嘅，超過600尺嘅。佢就唔係一條樓梯直上嘅，佢就2條樓梯咁就感覺上冇咁斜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到嚟咧，
就呢個位咧都好大下嘅。咁咧屋主咧就一邊咧就做咗佢個工作位啦，即有書台啦，有 printer 有凳咁樣。咁另外一邊咧佢就擺咗跑步機啦、單車機啦，係啦。咁仲有好多位，所以呢度係超過600尺嘅。跟住我哋嚟睇睇啦，房裏面嘅情況啦。咁業主咧就擺咗2張雙人床噶啦，已經。咁你睇下，都仲有好多位，好多空間。咁出面咧就係露台。咁其實呢個位置下邊咧就係另外嗰2間房啦。嗰2間房下邊咧就係車房嚟嘅。咁有個 walk-in closet 啦，仲可以擺咗一個櫃仔喺度啦。係啦，呢個 walk-in closet 啦。跟住咧就有個套廁啦，套廁咧就係 4 pieces 嘅。咁有浴缸啦、單星啦，仲有個 shower 位嘅。個 shower 位咧就係喺呢度門嘅後邊嘅。咁大門頭先入到嚟咧，我哋就行左邊呢條樓梯上去啦。呢個科有位都好光猛。咁跟住咧，另外一條樓梯咧就係行落去有另外一間房嘅，再落去咧就係 basement 嘅，同埋洗衣房。咁我哋而家嚟睇睇。咁呢個通道後邊咧就有個 closet 位啦，係啦。咁啊有多一道門喎。咁我哋咧嚟睇睇另外一間房啦。呢間房咧可以用嚟叫做多用途房啦，或者叫做family room 咁樣嘅。咁屋主咧就俾咗個老人家住啦，因為老人家即係行動即係唔可以行咁多樓梯，咁所以其實呢間房係好好嘅。仲有另外咧就係佢有個廁所嘅。同埋有個 closet 啦，所以可以用作房啦，或者係 family room 嘅。咁佢對住個景都好好啊，對住公園嗰個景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係有個 closet 啦，跟住 closet 隔離咧就係一個廁所嚟嘅。我哋帶大家嚟睇睇個雙車房先。睇雙車房之前咧，就係呢度啦，洗衣房啦，洗衣位置啦。跟住咧就係呢個雙車房啦。呢個係完全冇問題，泊到2架family car， 譬如係 Toyota、Sienna 嗰啲 family car， 七座位嘅車係2架都可以泊到嘅。呢度我哋咧而家咧就帶大家睇埋個 basement 先。個 basement 咧業主買嗰陣時咧已經係 builder 包埋，係 finish 咗嘅。係啦，轉角位呢度，跟住咧佢有個儲物位置啦，係啦，擺下篋咁樣，咁跟住咧就可以擺電視機啦，再加埋呢個工作台都完全冇問題，仲有位置。咁佢仲有個標準包埋個星盤啦，係啦，跟住門後邊咧就係呢個 furnace 啦。咁我哋唔睇 furnace 啦。
大家覺得呢間屋點呢？如果有興趣，歡迎聯絡我 Joey，多倫多地產經紀。拜拜，下次見。